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元朗嘅朗屏村，咁啊同大家睇一睇咧，有一個單位做起咗，咁啊做一個簡單嘅分享嘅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一房嘅單位，咁係一個長方形嘅間隔嚟嘅，咁啊同大家睇睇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個客廳嘅面積啦。咁見到呢幅牆身咧，我哋就幫客人咧就做咗一啲電掣位啦、天線位啊咁樣嘅。咁呢個就會係擺一個電視櫃。咁上面係電視啦，咁所以見到個腳線位咧，我哋都未裝㗎，係啦，因為個家私未到，係啦，不過我哋今日先嚟拍片嘅啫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電視位置，咁呢一邊咧就會係擺梳化位啦，係啦，咁呢一度應該就係預留咗做飯廳嘅位置，係啦，咁就會可以有個空間喺度擺個飯台啊咁，咁隔離我哋都預留咗啲電掣位啦，係啦，咁飯台可能又需要插啲小電器嘅，咁所以都預留咗個電掣位。咁呢個單位我哋就係做咗全屋油漆啦、水電啦，同埋瓷磚泥水工程嘅，係啦。咁啊廳嘅呢個位置，咁呢度咧就係呢個單位嘅一間睡房嘅位置，係啦。我哋而家過去望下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個睡房嘅空間位置啦。咁見到我哋就做咗一個睡房門，咁呢隻睡房門就係都係個客人揀㗎啦。咁就加咗兩條金屬邊啦，咁就會望落去冇咁悶啦。係啦，咁隔離呢個位，咁今次我哋呢個間房咧，我哋就用咗衣櫃做間牆嘅。咁呢一就係個衣櫃向呢一邊開嘅空間啦。咁背面咧就係一個板間牆嚟嘅，係啦，咁就冇用磚間牆，咁都係盡量慳到個磚牆嘅厚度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做咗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。咁呢個就係個睡床嘅位置。咁據我所知，呢應該係一個老人家自己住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個睡房一張睡床加一個衣櫃，對於佢嚟講咧都非常足夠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啊見到亦都係做咗牆磚同地磚啦。咁就一個 L 型嘅地櫃。咁我哋就將入口呢個位置嘅地櫃咧，呢個深度咧就減少啲。係啦，咁就盡量唔好阻到嗰個通道位啦。咁嚟到呢度，我哋先做翻個斜角，擺咗個煮食爐啦。係啦，咁啊做翻一個升盤嘅位置。咁上邊亦都有一排嘅吊櫃啦。係啦，咁啊裝翻個抽油煙機啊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就咁睇咧，呢個櫥櫃嘅高度咧，比正常應該矮一少少嘅，都係就翻個老人家使用方便啦。係啦，咁亦都有換到鋁窗啦。係啦，做咗個假天花啦咁樣咯。好啦，咁行過少少就係一個露台嘅空間，係啦，咁啊我哋已經預留咗做電位啦、來水啦同埋去水位置嘅，係啦，咁因為個老人家應該會將個洗衣機咧擺喺呢個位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我哋已經預先做好咗啦，係啦，咁就亦都係做翻防水層啦，係啦，露台嘅位置亦都有做防水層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個就係廁所嘅位置，咁其實呢一隻積咧我哋都做過好多次㗎啦，咁呢個廁所咧係屬於係最細嗰隻廁所嚟嘅。咁就都冇得揀㗎啦，即係嗰個擺位咧都係入邊係最入係沖涼位置啦，中間係洗手盆嘅位啦，係啦，另一邊就係個坐廁位置。咁我哋都盡量將企缸嘅位同埋坐廁嘅位咧都要分開㗎啦。咁就大家見到啦，亦都係做翻牆磚同地磚啦、防水層啦，係啦。咁啊中間呢個位咧，我哋就做一個細嘅洗手盆，連埋個掛牆櫃啦，上面做咗個鏡櫃嘅。係啦，裝翻水龍頭啊咁，咁啊坐廁就係只可以選擇擺呢一邊啦，亦都冇乜空間可以走盞噶啦。咁啊廁所亦都要裝到個 PD 門嘅，係啦，咁啊目的都係為咗慳位啦。因為如果你做傳統嗰隻掩門咧，咁就佔嘅空間太大啦，變咗洗手盆又裝唔到，係啦，咁所以而家呢一隻廁所咧都係傾向用 PD 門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非常簡單啦，咁啊個分享亦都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嘅裝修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嗱，我哋電話係56080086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亦都係成功申請到市建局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嘅，係啦，亦都成功攞到8萬蚊。咁如果大家想查詢呢個計劃內容嘅，亦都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住